大家好啊！咁嚟到咧第30條嘅八字淺談嘅片咧，咁就想同大家咧講下啲嘢咧，就係話本應係想講下啲比較基礎啲嘅嘢，咁咧但係咧有樣都叫有趣啦，但係當然係唔開心嘅事啦，就係一啲叫做回魂日嗰個計算啊！咁其實回魂日咧就係當先人唔喺度嘅時候咧，咁就會有一啲殯儀嘅師傅啊，有陣時你哋會話俾你聽邊一日去翻嚟啊。咁其實咧就唔一定係3日或者5日嘅。咁其實有條方程式去計嘅。咁但係咧呢條方程式咧主要計啲乜嘢咧？就係計嗰位先人邊一日回魂翻嚟探啦，翻嚟陽間啦。第二樣嘢就係計佢喺邊一度嚟，邊一度走嘅方向啦，同埋佢係幾多點翻嚟，同埋佢會喺邊個高度翻嚟。咁但係咧就呢一個計算咧，其實一個師姐教我嘅，咁啊攞出嚟分享，但係唔會話全部講晒啦，因為始終有一啲朋友係做緊啦，同埋就有一啲比較深嘅。咁而家咧就講下咧當一個題目咁樣講下啦，咁啊講下點樣咧去計嗰個回魂嘅。咁其實咧計回魂咧就係首先就係嗰位先人唔喺度嘅時候咧，我哋會睇翻咧嗰個農曆嘅天干地支係啲乜嘢啦。咁其實咧我哋會有一個基本嘅數字去計，就我哋會見到10個天干啦。例如我哋相合嘅就甲己會係9啦，乙庚會係8，丙辛會係7，丁壬會係6，戊癸就會係5。咁而地支會係相沖嘅，子午沖就9啦，丑未沖就8，寅申沖就7，卯酉沖就6，辰戌沖就5，巳亥沖就4。咁其實咧都好簡單嘅，好簡單咧就係話我哋只要知道佢嗰個日子嘅天干地支，咁去配翻個數字，例如丁啦，我哋嘅例子就係6咯。咁而未咧就我哋揾翻就係8咯。就將佢相加之後咧，就係6加8就14。咁其實就係第14天咧就會回魂啦。咁呢個係我哋嘅計法嚟嘅。咁當然有台灣又有唔同啊，或者係馬來西亞又有唔同啊。咁甚至乎可能有啲師傅嘅計法都有啲唔同啦。但係呢一個咧，我諗普遍都係業內係咁樣計咯。但係就唔敢講係絕對，唔敢講係絕對。咁啊純粹攞出嚟分享下啦。而另外咧，第二個題目咧就係一個朋友啦，咁佢又留言啦，咁就問關於十神嘅。咁啊上次咧唔好意思啦，我就可能答咗嗰個 point 咧，唔係佢心目中嗰個 point。咁希望呢次咧可以傾偈咁傾到啦。咁就係話父母喺個十神當中咧，我睇個題目先。咁點解咧母親要為印咧，或者父親要為偏財咧？咁點解咧父親咧父母唔係我哋嘅官煞咧？因為佢管住我哋啊嘛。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八字咧同其他嘅術數咧嘅睇法。咁因為咧術數咧佢都列咗好多嘅，即係例如紫微斗數啊、面相啊。咁如果你真係準確嘅話咧，理論上咧就應該係呢個朋友講嘅，理論上咧應該就係3樣一齊，咁啊1/3加埋1/3再加埋1/3就會準確一啲。咁所以我就自己嘅睇法啦，同埋呢啲咧，我哋以前咧好耐之前咧，自己都有諗過，同埋同啲朋友啊、師兄師姐啊都傾過偈咧，有啲所以想分享一下，就純粹係傾偈嘅，就唔係話要質疑任何嘢啦。咁啊，因為每個人有自己嘅睇法啦。咁咧講到呢度嘅時候咧，就如果喜歡呢一條片嘅，咁就麻煩訂閱啦。讚好啦，留言咧都好緊要喎，因為咧你有留言咧，咁我哋叫做有一啲叫做交流啦，咁我知道講啲乜嘢咯，咁啊可以喺邊方面講多啲咯，同埋分享，咁同埋訂閱都好緊要嘅。如果喜歡呢條片咧，就麻煩大家幫下手訂閱啦。咁就開始啦。咁頭先咧就講完回魂嗰個計算嘅方法啦。如果仲有啲咩想知道下，我可以講嘅就講啦。咁但係我又唔想全部講晒，因為有啲業內嘅朋友做緊啊嚇。咁至於十神呢度咧，我哋列咗個例啦。咁
咁其實點解咧？因為咧，我哋知道十神咧有唔同嗰個情況會出現啦，或者唔同嘅態度啊，唔同嘅態度啊。咁所以我哋會知道咧，就係話母親，咁母親係正印，正印代表咩咧？正印咧代表貴人啦，我哋知道代表母親啦，代表幫助你嘅嘢，佢係付出嘅，無限咁樣付出去幫助你。咁而物業方面代表房屋啦，或者有時代表公司啦，代表一啲庇護你嘅嘢。咁呢個係代表母親。咁呢個咧可能會比較有共識啊，因為唔好講好極端嘅例子啦，一般大部分嘅母親咧都係愛自己嘅仔女嘅，咁都會保護佢啊，提供幫助俾佢啊。咁所以呢個咧係正印咧，其實我哋覺得係合理啦。咁而另外啦，咁我哋另外知道一樣嘢咧，就係我克者為財，即係我嘅太太就係我嘅財啦。咁其實我嘅太太係我嘅財咧，就即係話我媽媽嘅丈夫咧就係佢嘅官咯，係佢嘅官，因為咧管住佢。點解會係財咧？其實以前咧我都有講過嘅，咁個原因就係因為以前舊嘅社會咧，其實女性咧太太咧係男家嗰邊嘅一個附屬嘅資產嚟嘅，咁所以變咗咧係佢嘅財產咯，係佢嘅財產。咁而以前係男權社會咧，的確係男士主導嘅，咁所以咧就會係控制到個女性，即係咁樣去睇，就我克者為財。咁而父親咧就變成咧係我嘅父親係變成我嘅偏財咯喎，即係呢個就講到呢度啦。咁啊，父親嘅老婆即係財啦，咁我嘅父親係我嘅財，咁咧就會有個疑問啦。咁樣父母點解唔係我哋嘅官殺，而反而係我哋嘅財咧？咁其實咧理論上咧都啱嘅。佢覺得咧就係父母嘅細個管束我哋啊，管我哋啊，咁啊官即係管啊嘛。咁但係咧其實咧我發覺而家又唔係咁樣嘅喎。而家咧如果有小朋友嘅人啦，好似我哋咁，譬如有小朋友咧，你會發覺咧當佢出世嘅時候咧，其實係佢控制你，而唔係你控制佢嘅。因為咧你譬如放咗工，其實你一不嬲啊，可能同朋友出去蒲下、飲下酒啊。咁但係咧，你發覺生咗小朋友之後咧，你會好趕住翻屋企去睇佢，照顧佢。其實佢控制咗你嘅時間。咁啊，到佢讀書啦，到佢讀書嘅時候咧，你又要關心佢學業啦，又要見家長啦。其實你付出嚟好多嘅。仲有你揾錢嘅時候咧，已經唔係自己使啦，你要俾埋佢使。咁其實咧喺好多嘅程度上咧，其實咧好似係你控制佢。其實實際上你有小朋友之後咧，佢控制你多啲嘅。咁仲有啦，到佢大少少嘅時候，你又唔可以好傳統咁教佢，又要當朋友咁樣。當咗朋友啦，到你老啦，佢年紀大人啦，咁佢嘅知識其實係遠超你嘅理論上。咁變咗咧，你有好多嘢唔識咧，就佢管翻你嘅。佢又教你唔好做呢樣啊，唔好做嗰樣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喺呢個理論上咧，我又會覺得係其實佢真係我哋官殺嚟嘅，男命嘅官殺嚟嘅。咁所以佢管你多過你管佢咯。咁而至於咧，就係話個朋友講就係睇下先，就係八字咧係死數嚟嘅，咁紫微斗數咧都係死數嚟嘅。咁咧睇面相亦都睇氣息嘅。咁咧我可以講俾你聽咧，其實應該咧以我嘅理解啦，或者我哋所學所睇書啦，八字係生數嚟嘅，因為八字咧係千變萬化嘅。我好似有一條片，上條片都講過啦，其實八字咧係生數好多情況會發生，只係睇到咧嗰個趨向啊，嗰個趨向。咁至於咧，你話術數之中咧，其實除咗八字之外啦，有紫微斗數啦、面相啦，其實你要計埋咧，仲有手相喎，仲有奇門遁甲喎，仲有一啲我哋唔知道嘅仲有星相喎，即係星座喎。咁所以變咗咧，其實係非常之多嘅，非常之多。仲有梅花易數喎，仲有鐵板神算喎。咁如果咧你以呢三樣嘢計1/3咧，其實就我覺得又唔係太妥嘅。因為如果你再除開咧，可能係10幾分之一添。咁但係咧，其實我可以覺得啦，每個
術數啦，以八字嚟計咧，其實就並冇神鬼嗰個問題啦，亦冇迷信嘅問題，係計數嘅啫，同埋就係一個統計嘅，咁統計到個趨向，咁所以咧我會覺得佢係有盲點嘅，但係睇到個趨向嘅。你話係咪100% 準咧？唔係嘅，但係 around 咧，我覺得咧一般嚟講咧7-8成啦。咁但係你話睇得好唔準會唔會咧？會嘅，有時會睇錯咗，睇錯咗通常咧會喺咩情況咧？通常咧我會覺得正格啊，即係正格，即係身旺弱嘅正格，或者一般係病弱嘅原理咧，其實就睇錯機會唔高嘅。通常咧你話睇錯嘅機會高，會係一啲叫特別格局咯，因為特別格局。例如身旺無醫同埋專旺，咁其實係好似嘅。咁或者身弱不從同埋從弱係好似嘅。嗰啲咧有機會要對一對運啦，即係例如你行邊一個大運嘅時候會係好，邊一個大運嘅時候會係特別差。嗰啲係好兩極嘅。咁變咗嗰啲情況咧，你唔問清楚，有時真係會睇錯咯。咁但係基本嚟講咧，我又覺得好難話睇得好錯嘅，好難會睇得好錯。咁至於咧，你話奇門遁甲啊，或者係嗰啲叫紫微斗數啊，其實我真係聽過下，好皮毛啦，我就冇能力解釋俾你聽啦，就唔識啦。簡單嚟講，我唔識。咁變咗就再睇啦，可能問翻佢啲師傅啦。但係我會覺得唔係咁樣除開佢嘅。至於面相咧，我好輕微學過咧，其實面相咧睇氣息係好難嘅，同埋睇氣息咧睇時間嘅，主要係朝頭早起身會比較準確咯。同埋睇面相咧，好多時咧係會變嘅，相由心生會變嘅。咁所以咧睇面相咧，一般嚟講睇比較近期嘅嘢咯，睇氣息係。但係咧以八字嚟計咧，佢睇你嘅大運啊，同埋下年嘅流年啊，咁樣嘅話咧，其實佢係睇得遠期嘅嘢，其實係最主要係俾你準備嚇，即係我嘅睇法，最主要係俾你準備，做好準備。咁變咗啦，咁我哋講咗啦，母親你點嘅印啦，咁啊丈夫啦個原理啦，同埋呢啲睇法，咁就希望我傾下偈咁樣解釋到啦，或者講咗我自己睇法啦，但係咧都未必啱㗎嚇。我睇法唔一定啱㗎，因為個人睇法都未必一樣。咁啊，都做下少少宣傳啦。咁就係2026年咧，可以聯絡呢個電話啦。咁就係開始可以批流年嘅預約。咁就如果喜歡呢條片嘅，麻煩訂閱、讚好、留言同埋分享。呢集係咁多啦，多謝晒，拜拜。